我哋睇下今日好唔好天先。哇！我哋架車就泊喺呢個度啫，就呢架。琴日我哋去咗嗰邊，紅色嘅 building 後邊食咗間好有氣氛、好食嘅居酒屋，嗰度就係鐵路站啦。呢間酒店都係喺馬路旁咯，貼住馬路喎。呢度有大浴場嘅，4點到24。漫畫區啊，呢度就係正門啦，呢度就係大堂啦。呢度好啦，食堂就喺呢度啦，嚟入去呢度 jam 啦，唔同嘅麵包咯，蛋糕都有。呢度係果汁、咖啡、水、橙汁啦、麥皮啦。呢個應該係 miso 汁喎，即係呢個應該係麵豉湯嚟㗎，我冇睇錯就係咯，白飯、炒麵咩嚟㗎呢個？啲菜包住通粉，有啲前菜小食嗰啲啦係嘛？青魚啦，唐揚炸雞喎，有沙律巴。都好多嘢食揀嘅，我攞咗呢啲啦。呢度啲麵包幾好食喎。呢度有好多選擇，睇落去其實唔係好多嘢咁，但係其實麵包都有4、5款，即係2款蛋糕、3款麵包，啲醃製嘢。呢間個有炒麵啊！我食緊 yogurt 同埋啲燒肉。你而家將緊啲燒肉同啲咩一齊食啊 yogurt 你覺得味道如何咧？好好味，好好味，好啊！咁你繼續 enjoy 你嘅早餐啦。有埋多士爐啦。咁琴日我哋住嗰間 hotel 咧就係冇多士爐嘅，今日有多士爐，我覺得哇錦上添花啊，好足夠啊！我覺得，老婆，你有個 tips 俾大家喎。我個 tips 係冇，我 tips 係好好味嘅食材，有好好味嘅嘢，好好味嘅朱古力奶。I use the famous。好，出發，半個鐘車，9點2個字到啊！你咁樣多錢，媽你 enjoy 嘛？ enjoy 啊！完全冇後製嘅藍色，已經見到金谷站嘅路牌，我哋嘅目的地係比佢新嘅，叫做新金谷站。Not long now, Peppa. Baby Alexander is coming. So noisy. 哇！呢度真係哇，新金谷駐車場，新金谷站啊，呢度就應該到啦，喺呢度，火車嚟嘅，Thomas 哇！嚟到呢度應該，哇 Thomas，我哋喺度。 ！OK，那这个过来走，就是那个 parking 的。 the parking over there。OK，thank you。好，佢頭先睇到啲咩啊？哇！睇到個巴士喎。見到有 Thomas 喺出邊啊，唔係呢架巴士喎有。你睇前面有架咩車？我想搭邊啊？即係要上除 parking。哦，OK， Thomas parking。好，なんで1000 yen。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Thank you。咩啊？偷埋4秒坐啊！應該係今日個 surprise 啊！我哋今日個 surprise 係嚟啲魔法水地我哋要去攞 ticket。唔好啊，未得啊，慢慢嚟啊。好開心啊已經，要控制一下，要控制一下先。已經嚟到見到 Thomas 已經係好開心。思博，思博望住媽媽，開唔開心？我哋攞咗飛先，哇！
哇！呢度好開心啊，好多嘢啊呢度。首先我哋而家咧9點半應該呢個 Thomas 咧會開車。好啦，入去啦。今日佢個心情係比琴日咧係爆升好多倍，佢見到個雀躍到直頭係可以失控啊！呢度即刻除安全帶啊！佢見到之後係即刻除，然之後已經即刻企咗喺度要落車啦。11點9分回來嘅時候，我會在那邊等。11say hello先，你兩個。我哋而家喺邊度？喺 Thomas Land。哇！安住。上火車啦，睇下坐邊卡先。哇！呢架都好正。哇！你坐咁後啊！我哋唔記得買便當上去食。雖然話咧比貴咗，可能幾十蚊一張飛，但係原來有個咧專人講解個地方啦，帶埋我哋上車。其實雖然係幾十蚊啫，但係你一個咁嘅 service 好厲害。原先覺得呢度咧係比較偏遠啲，你會好擔心溝通嘅問題，因為好似好複雜咁，即係點樣 work 嘅成件事。但係頭先嚟到咧攞完飛咧係有一個話係我哋嘅導遊嚟嘅喎，咁成件事就舒服好多啦。加油啊 Thomas！ 加油 Thomas！ 小高都喺度揮手咁樣，好日本咁樣。好正啊！你聽唔聽到啊？公公，係我聽到。係真嘅公公知你睇下佢個嘴咧係咪咪笑嘅，佢自己係覺得開心。係啊。有 thank you 媽媽帶你。Thank you 媽媽。帶你嚟啊！你石頭媽媽。咁我咧，我有冇㗎？然後咧？Daddy 啊，係咪啊？Daddy，好開心啊！你睇下仲未？呢架 Thomas 咧真係中古嘅蒸汽火車嚟㗎。而家我哋搭呢啲車卡咧，都係啲好舊式嘅車卡嚟㗎。咁你坐落去咧，你會 feel 到咧，佢下邊嗰個 suspension 嗰個彈弓咧，係真係好柔軟咁彈下彈下。佢兩架車咧兩邊拋下咁樣嘅。要行到一定嘅速度啦，同埋有咁多卡啦，咁其實嗰架蒸汽火車應該佢會吃力過，我相信應該。所以咧，其實後邊最尾個車卡係會有另外一格去推住佢喺個尾嗰度。個紅豆，成個雪糕糯米糍咁大個。佢冇香港嗰啲豆沙餅咁死甜，同埋佢好軟綿啊！師伯食一啖睇下好唔好食先啦，你又試下。Thomas 嘅鐵路迷唔入鄉隨俗喎，買咗個 Thomas 嘅，結果係我同阿媽媽食咗喎。咁沿途風景好靚啊！你見到，因為我哋已經入咗個森林、個深山度啊，應該係。其實如果去旅行咧，呢度都可以係喺山度玩下，裏邊咧可以住下啲民宿啊，同埋有啲河村咧落去玩，好有啲日本嗰啲你睇日劇嗰啲 feel 啊！師伯啊，你知唔知坐呢架火車嘅小朋友咧，全部都中意 Thomas and Friends 㗎，同你一樣㗎喎。係啊。我留意到一樣好搞笑嘅嘢，而家我每次同佢講完嘢咧，對支咪俾佢就會話係啊，你信唔信咧？試多次好嘛？你知唔知道咧？呢度啲小朋友咧中意 Percy 多過中意 Thomas 嘅喎。係啊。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
哇，好正！好靚條一樣揮手，佢都覺得好開心吧？佢都開心啊！日本人咧好興咁樣嘅，啲火車度揮手。係。揮手啊！揮手啊！喺嗰度啊！浸緊溫泉嗰啲冇着衫嘅，係。好搞笑，好感動喎！我覺得。佢哋啊，佢哋啊，終於見到有個叔叔喺度買啲金同埋買雪糕。好硬啊！好，呢個試唔試？媽咪試。黑芝麻。係有少少朱古力味嘅喎。係咩？試下。佢唔係齋黑芝麻喎，你試下有啲似嚟㗎，係咪啊？芝麻餅嚟㗎。朱古力嚟嘅喎，佢係朱古力，不過係咪做到好似嚿炭咁咋？Hello 啊，要 hello。思博，你話俾我聽呢個雪糕咩味嘅？朱古力。好冇味㗎？好味。好味個手勢點㗎？正。佢過嚟啦！佢過嚟啦！佢過嚟啦！我係拉後向前嗰啲嚟㗎。而家佢好專業啊，喺度 sell 緊呢個玩具啊！哇！連結をすると走る。好在係日文，同埋好在佢有緊食緊雪糕。你頭先話呢個係黑咩話？黑朱古力。係喎，睇得出你個係黑朱古力，我哋食到成隻手同埋個嘴都係黑色咯。而家我哋回程啦。Hello Birdie，拜拜。拜拜 Birdie 啊，拜拜。啊？冇啊。咩啊？佢同媽咪 sharing。我都 share。你冇 sharing 啦？啊！你冇啊？咩冇啊？我都有份食噶嘛。停呢度幾個字，終於知道做乜啦。應該有啲人會落車影啊，又影下 Thomas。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機會可以坐前啲呢，其實着數啲嘅。又開車啦，應該準備。OK 啦，去試咗啦。呢度祝福路可以行嘅應該。行啦。今次買呢個應該係叫做飛或者叫 package 啦，佢就會有個小禮物嘅。咁有 file 裏邊載住有個砌圖啦，有個膠布啦，有啲 Thomas 嘅貼紙啦，同埋有張中文嘅多謝你嚟到坐我哋 Thomas 嘅車咁樣咯。哇！落車啦！嚟緊啦！因為而家係聖誕假期啦，叫做，所以好多人嘅。咁開埋聖誕節咧就會停㗎啦，要去到復活節先開返嘅。大部分見到今次嘅旅客咧都係日本人為主嘅。Thank you。お待たせ。僕はウォーマス。今日はこ係要轉啊，師伯。ねえねえ僕はこれから電車台でぐるりと一回りするよ。みんなに僕のかっこいいボディを見てほしいな。いっぱい僕の写真を撮ってね。
頑張るぞ。出発進行。哇，轉啦係咪啊？係咪轉緊啊？佢係間巴爹。哎呀，我哋見到 Thomas 個 pat pat 係咪啊？係 Thomas 個 pat pat？車尾，係車尾。你同佢 smile 啊？係啊 ，Hello Thomas 啊 ，Hello。呢度係 Day Out with Thomas 係咪啊？依家佢望過嚟啦。佢多謝我哋嚟到探佢喎。楽しみにしているよ。さようなら。西咗啦，嗱，西咗啦咁啊，你講一次啊，西咗啦咁啊。加油啦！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哦，嚟啦！拜拜。出発しますから皆さんご一緒にね。你 Thomas 嚟。行きますよ。せーの、出発進行。拜拜。行きます。好啦，你同爸爸講拜拜啦。好搞笑。佢共共自自啦嘛，呢個你好快喎你等唔好撞到人先，慢慢先。佢好快啊！呢個係啊，佢好中意呢個係嘛？呢個啱佢玩啦，呢個好努力啊！佢哋真好啦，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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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待って、そこで待って。いいよ。慢慢按出嚟，慢慢按出嚟。好唔好玩啊？ありがとう。要唔要玩紅色啊？而家有紅色啦喎。紅色。兩隻手，兩隻手。我哋待って。兩隻手。いいよ、どうぞ。好搞笑。我都要換翻啊！係啊，我都覺得濕晒唔斷㗎啦。喂，小博望住爸爸跳 hello 先，望住眼睛。梗係唔同啦。OK。要排隊，冇得俾你揀嘅喎。小博好唔好玩啊？好玩。中唔中意？公，嗰個最好，好快。公，好快嗰個。而家落晒雨，啲人都散晒啦。喺度玩得嘅先係最忠實嘅鐵粉。你係咪 Thomas 嘅 friends 嚟㗎？係啊。And friends 嚟。你 and friends 係嘛？而家佢係想玩呢一個遊戲。如果今日唔係落雨嘅，應該有排玩啊，同埋玩得開心好多。不過咧，唔落雨應該又會多人好多，所以都冇辦法，唯有隨遇而安啦。好，我自己度。點解排完隊之後又唔玩？係咯，排完隊又唔玩嘅，做乜事啊？
我哋已經留咗呢度4個鐘啦。呢度係好多嘢嘅，其實我哋都冇玩晒。我覺得係都好適合小朋友中意 Thomas 嚟玩嘅。最尾咧可以去到4點鐘嘅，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預留多少少時間。不過我屋企冇個 Emily 喺度，爸爸。我屋企冇個 Emily，所以咧，所以我想買一個 Emily。因為頭先爸爸話你屋企有個哈萊，所以你唔買啦嘛。但係你冇 Emily， 你又買啦嘛？你睇下幾多錢？咩啊？同埋就50啊。50錢啊係啊，1045 yen。1045 yen。係啦。我都買呢個。你問下媽媽可唔可以？爸爸可唔可以？你問下媽媽，佢問媽媽。媽媽咧？扭計。我哋食薯片啊！我哋去啦。我哋食嘢啦，好肚餓啦。 Hungry time. Hungry time 啦 Let's go. ，Hungry time 啦，Go 啦 ，Let's go。拜拜拜拜拜拜。你話俾爸爸聽，今日你開唔開心？你講咩啊？多謝媽媽。多謝媽媽。終於多謝爸爸喎。多謝爸爸，我今日玩得好開心啊！開心住。開心住。你咧，老婆？見到佢開心，我梗係開心啦。最緊要係我哋個仔開心。唔係㗎，唔係㗎，我覺得最緊要我老婆開心先啱㗎。你老婆開心，只要我老公又開心，我個仔又開心，我就開心㗎啦。朝頭早淨係食咗個早餐啫，而家好肚餓。我哋有你冇你，我哋去食啲嘢先啦。因為而家落雨啊，都去唔到邊度玩嘅啦。拜拜，Lia。我跟咗前面嗰架車，起碼10分鐘。睇嚟我哋有排都唔會到到啊！斯博指定動作瞓着咗啦，暢通返咯。我呢個，哇！火車位，係東位。我哋而家到咗清水啦，順路啦。我哋今晚返富士啊嘛，咁當然嚟到呢度，梗係要去清水魚市場度試一試啦。哦，呢度就係清水站啦，呢度係好多人，應該似係呢度啦，係咯，應該呢度裏邊啦，係啊，有位呢喎，應該係啦，得呢度嘅啫，入咗嚟啦，個仔可以坐喺架車度。瞓多陣，你知我哋買外賣係嘛？唔係，I mean話坐緊車。哦。OK。有冇位？入口啦，即係呢度冇咗就去前面中間有個中間入口嘅。左佬，前面好。係啦。我哋拍到正一正呢度，清水魚市場河岸芝士。哇！已經聞到好香，好肚餓，又凍又係啊！哦。好啊，10隻1000 yen 啊！哇，好粗喎啲蟹腳，老婆。壽司喎，可以食佢咯喎，哇，好厚喎！呢個一隻450 yen 喎，即係20蚊嘅喎。哇，呢個300 yen 啫喎，應該揾一間鋪頭有得入去坐先有得食。哇，仲食雪糕喎，好勁喎啲人。種茶葉嘅呢間。有陣海水嘅鮮味，呢次到一轉翻到去山洞就已經一片片咁樣開過嚟。哇！呢度有啲作品喎，好靚喎。哇！好靚喎啲相都。咦？呢度有鋪頭喺裏邊喎。閂咗㗎，哎呀，係喎，閂晒咯喎，我哋係咪遲咗啦？弊啦，只係冇得坐落去食喎，係咯，弊啦，弊啦，弊啦，我哋要快啲望下先，因為見到好似有得入去食嘅地方，
呢度老婆，呢度。咦？呢間可以得喎。係。correct。係。one choice。呢間鋪頭係寫住超和45店創業老店嚟嘅喎呢間。而家4點半啦，雨係停咗嘅，但係都已經開始黑㗎啦。咁我哋就可能要去酒店 check in 㗎啦，因為揸過去今晚我哋嘅酒店嗰度應該都要半個鐘。Hello，say hello 啦咩？好啦，買少少嘢，而家我哋上班車準備去酒店啦。首先我哋講食咗幾多錢先啦。我哋嗌咗一個12件嘅拼盤壽司啦，嗌咗有個係吞拿魚嘅刺身當飯啦，一個雜錦嘅刺身當飯啦，加埋係8000 yen，係咪啊？係啊。就即係百幾蚊樣嘢啦。食物嘅水準我覺得 OK 正常，食落去係新鮮嘅。佢嗰個蝦同埋有個貝類嗰個係幾好食嘅。但係我覺得嗰個帶子，我覺得就切得薄咗少少。咁佢嘅吞拿魚，我覺得冇筋啦。咁但係食落去呢，就冇一種覺得好鮮好正游水個感覺係冇嘅。因為頭先我哋以為右邊就已經係兩條街就係全部啊嘛，點知應該呢出邊呢，其實門口一去嗰陣時見到個地圖嘅，佢應該話左邊有唔知有10幾間，右邊有唔知22間，原來應該係左邊有十幾間係一個即係坐落去可以食嘢嘅地方。原來呢邊好多可以坐入去食嘅地方㗎喎，右邊應該係個即係魚市場俾你買嘅地方。一般啦，我又冇話好特別，哇，好好食啊！同埋我覺得個海膽唔係我最好食過嘅海膽，因為我咧最中意啲蟹餅啊嗰啲咯。咁你頭先食嗰個係咩餅啊？魚餅。正唔正㗎？正㗎嘛？都咁招積嘅啲。得唔得？你覺得10分好味定少少好味啊？咩10分好味？10分好味就係好好味，好好味定係少少好味？少少好味。咁我個湯咧，咁你飲嗰個必須10分好味定10分好味。講完未啊？我哋講完啦。好啦，多謝大家，我哋年面再見。下條片再見啦！下條片再見，講得好啊，師傅你。下條片再見，好。係啦，咁呢個市場咧叫做河岸之市，咁呢個咧就係停車場入口嚟嘅咁呢度咧就係嗰一個 building 啫。如果揸車自駕咧，可以泊喺停車場裏邊啦。咁佢如果你幫襯佢咧，佢會有90分鐘免費泊車，應該都好足夠噶啦。食完嘢俾咗錢之後咧，吸車飛咧喺翻你食嘢嗰間鋪頭嗰度就得噶啦。如果下次大家真係有機會嚟咧，可以試下另外嗰邊嗰10幾間揾一間睇下會唔會有啲唔同啦。好，我哋出發咯喎。好 ，Let's go。我哋到咗啦 ，7 呢度，我哋間酒店就喺呢度。咦，掂喎，有呢個 smoothie 喎，可以試下啦。咁我要 blueberry 咯。好。我開咗先㗎嘛。哇！
真真真的。好傑喎！那么那些。I have a reservation for tonight, but I have a car. Where can I park the car? このホテルの裏になるんですけども、ここに大事です。これバイパスです。バイパス。左に出ていただいて、一つ目と信号機を3回させるときが進んでいった右側に第一街扉が参ります。隣にでかい三角屋根のそばへと下になっております。哇，佢好遠嘅喎都。你同師伯入咗去先？因為而家酒店嗰度冇得拍喎，原來我唔知佢係因為滿定咩嘢。而家俾咗張地圖我，要第一個燈位轉左，第二個燈位轉左，第三個燈位轉左，跟住第一個街口又再轉左。泊咗車啦，咁呢個停車場呢，就同個酒店5分鐘路程啦，就唔係話喺下邊，所以少少冇咁方便啦。不過有得泊，同埋泊得舒服嘅都，因為都冇乜車泊。都 OK 嘅，不過其實佢位置咧就喺頭先買嘢嗰個7嘅後邊。今晚我哋入住呢間酒店都係 Super Hotel， 即係我哋頭1、2晚入住嘅嗰間。附近都有食肆啦，油站隔離呢度又有間 coffee shop 啊。好駕駛呢個，連續10年 No.1。可惜做 PR， 因為我哋啱啱第1、2晚食早餐咧，佢都俾咗啲意見書我哋填。哇！係唔使買嘢飲喎，呢度有咖啡啦，有凍咖啡、熱咖啡，仲有即磨咖啡，跟住呢度有汽水，唔同嘅汽水，碳酸水、橙汁烏龍茶，哇，好正喎，咩都齊晒喎。食完飯先卡拿啦。可以 encore 呢個，聽日再試第二個味。